你整乜嘢？布丁，呢個就係導師啦。呢個就係導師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倒啲粉落去好唔好？拍圖幫手倒。拍圖幫手倒啊！企喺度啦，唔使攞刀刀住啦，應該係啦，倒刀刀先要。自己倒。你俾佢攞個袋，兩隻手啦。唔使咁揸，唔使揸咁實㗎，B B。咁樣揸好似爹哋咁，揈咁咯。好。係啊，啱啦。倒晒未？好啦，跟住同爹哋一齊倒水咯，好唔好？結果？唔係，等陣先。嗱，係咪倒少少先嘅？好熱㗎啲水。揸呢度啊！呢個係熱水嚟嘅喎。爹哋倒啦，好唔好啊？咁熱。哇！我唔使落咁多啊。700 cc 啊，我度咗啊。係我特登用呢個就係要你度。咁犀利。好啦，開始可以搞啦，點樣搞？小心熱喎嚇！啲水好煙煙嘅喎。嗱，睇住爹哋點搞，咁樣搞。係啊。係啊，嗱嚟咯喎，自己搞咯喎。唔使咁快嘅，慢啲。好似爹哋咁慢，咁樣。睇住，睇唔睇到啊？咁樣。係我要煮芒。開始煮緊㗎啦。一步一步嚟啊嘛。嗱好啦，咁呢度唔好搞佢住啦，煮芒先係咪？好，呢個咧擺埋一邊先，因為呢個咧好熱啊，媽咪幫你搞啊，好冇？係嚟搞啊！你搞啊？你負責？你又話要煮芒？跟住同你切芒果啦。Hello，結果。入高三就啦要。等先，唔好咁心急。嗱，芒果唔係咁切嘅。邊度啊？芒果打直切嘅，咁樣切一刀，咁啊。係啦，切落去，手指縮開。係啦，切啦。哇！好，跟住沿住呢個切向再切落去啦。係啦，切落去啦。哇！好叻喎，係嘛？咧，Papa 有冇食過芒果啊？冇應該。好，跟住唔係亂咁切嘅，跟住咁樣切。有啊，佢劉生嗰啲芒果撈。跟住芒果果汁啊。咁難得。差少少。好，切落去啊！好，跟住呢度又再切落去。係喎，切咗啦。好啦，跟住切剪字。跟住咧，